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之前同大家提過咧，即係 Nikon 咧有一個啊，即係遙控掣咧，就都同大家介紹過啦。如果未睇嘅朋友仔咧，咁可以翻去睇呢條片係啦，重溫翻嘅。咁另外咧，今次咧佢哋其實有個新產品，咁其實就佢寄咗俾我一段時間啦，但係真係實在太忙啊，所以冇開箱拍俾大家睇下啦。咁就係咧呢個 WiFi 嘅遙控器啊，咁啊支援 set 6、set 7、set 8、set 9啊，應該其實咧正常你 set F 嗰啲應該都得嘅，不過佢應該寫得少咗。咁我睇下咧，揾到個 list 咧，寫翻個 spec 俾大家睇下。咁同大家試下咧呢一個咧 WiFi 版本嘅遙控器，因為之前嘅嗰個咧就係藍牙版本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 set 8、set 9嗰啲係唔可以啦。咁而呢一隻咧因為行 WiFi 啊，所以咧就係可以用得到。咁呢個咧就係想同大家今日試嘅嘢啦。咁雖然呢個包裝都係普通嘅遙控包裝啦，咁其實就冇話 spec 嗰啲咁樣好詳細㗎啦。咁但係咧就同大家開箱睇下呢個遙控先，因為究竟 WiFi 版咧同頭先同之前咧藍牙版個分別。咁當然啦，即係打開應該就係一份說明書啦，就教大家咧點樣去對個 WiFi 嘅。咁啊，同之前藍牙個版本一樣啦，其實就係類似嘅嘢嚟嘅。咁但係佢呢個咧就個 WiFi 版啊。咁亦都可以 send QR code啦，咁就可以問翻佢哋嗰個保修問題啦，又或者一啲咧操作上問題都係問佢哋嘅。咁啊，一個盒就我估入邊都係個充電線啦，係啦，同掛繩啦。咁入邊咧就有一個磁吸充電線啦。咁但係咧就留意翻咧，佢都同之前嗰一樣咧，都係咧磁吸嘅。咁啊唔係普通嗰啲 Type C 頭啦。咁呢個留意翻，呢個係專用線嚟嘅。咁另外一條係掛繩啦，咁俾大家咧即係可以掛起佢啦，冇咁容易唔見啦。咁而個主機咧，亦都同之前係差唔多啊，好似近乎一樣添喎。呢個 WiFi 版，等我試下揾下舊嗰個係咪都係一樣先。咁啊，舊嗰個就喺度啦。咁啊，我睇翻個舊嗰個款係咪一樣先？好似就係一樣。係啦，呢個就係藍牙款，呢個係 WiFi 款。咁好似就連個外殼都差唔多嘅，我 zoom 埋睇下先。好似就係一樣啦，spec 都好似一樣。咁啊，但係就呢個係藍牙版，呢個係 WiFi 版。咁如果 set 8、set 9嗰啲，記得係唔好買錯，要買翻 WiFi 版啦。咁我發覺咧，佢說明書嗰個咧好似都唔係太正確。咁我喺呢度咧就教下大家點連接啦。咁首先咧打開咗咧 menu 先。咁撳入翻咗網路啦、智慧型裝置啦、WiFi 入邊改翻呢個名做 Nikon 啦，亦都密碼咧就係9個8啊，即係99999999嘅。咁另外咧就係加密咧撳翻咧 WPA2 啦，跟住 PSK 啦，咁樣撳翻佢就可以噶啦。跟住撳翻落去咧，建立 WiFi 連接就可以啦。咁亦都係咧去翻呢個遙控度啦，撳翻 Power On 咧，佢就自動會連接到噶啦。咁連接完成之後咧，佢就會跳翻去咧係個畫面啦，就會見到個 mon 上面咧就會寫住晒而家嗰部機嘅數據，咁就可以開始用啦。例如係 RAW 機啦、cut 機啦、影相啦，嗰啲功能咧都可以喺度做翻嘅。咁另外咧，如果你係用緊 Power Zoom 嘅鏡頭咧，亦都可以咧喺 Video Mode 之下咧，可以做到咧呢個係 Zoom 掣，即係星星同士巴拿咧可以做一個電 Zoom 嘅 Zoom 掣嘅。咁所以咧，如果咧你有需要咧，可以咧綁一條，即係其實佢有個配件咧係可以綁喺平時嗰啲腳架啲 pan bar 度，咁但係佢原裝就冇跟嘅。咁大家可以配翻啦，又或者咧揾一啲魔術帶咧、魔術貼嗰啲帶咧，可以翹翻喺嗰個嘅即係 pan bar 嗰度。咁就可以用到啲 zoom 掣同錄掣啦。
咁咧，另外咧，其實有啲朋友仔咧就之前用過啦，話咧成日都好容易，即係個遙控自己熄咗啦，咁啊要再連翻又好麻煩啦。咁其實咧，你熄咗嘅話咧，相機又會 WiFi 係休眠嘅，咁所以你重新再連過啦。咁但係就都好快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想咁快咧，即係呢一個遙控又慳電又自己熄咗嘅話咧，其實喺個自動關機嗰度咧，你可以入翻去咧 set 翻做咧2分鐘啦、10分鐘啦、30分鐘定係60分鐘呢個遙控先至會自己熄嘅。咁如果你話你想佢長期着住唔想成日連嘅，咁你咪可能校翻60分鐘咯。咁如果你話唔係嘅，想慳電啲嘅，咁你可能校翻其他嘅時間。咁呢個咧就喺個 menu 度可以 set 到噶啦。咁另外就係咧有陣時咧，其實影相個連拍張數咧，雖然你校咗可能1秒係10張啦，或者更加多嘅連拍啦，咁但係有陣時你都想遙控咧另外一啲張數咧，佢亦都可以幫你咧 set 到嘅。你亦都可以喺度撳翻咧。究竟我撳失下之後咧，佢如果連拍嘅話係幾多張？譬如我而家係2張就夠啦，3張就夠啦，都可以嘅。咁你話唔係嘅，想要多啲咧，亦都可以 set 翻咧嗰個連拍。咁變咗你一撳個 shutter 咧，佢就會係咧，譬如你撳實佢都係咯，佢個連拍都係得10張嘅啫。咁佢會數住個張數嘅。咁另外咧，有啲人都好中意用 B 快門啦，所以咧，如果你用 B 快門嘅話咧，你係撳個 shutter咧，撳一下咧就係佢打開快門啦，撳一下就閂翻快門嘅。咁大家你留意翻咧，如果你用 B 快門嘅話咧，就係唔係半按啦，亦都唔係長撳，就係撳一下開，撳一下閂嘅。咁如果你打開咗超長曝光之後咧，喺個 mode 度咧，佢會多咗一個咧。叫做超長曝光啦，咁你可以咧喺度咧，即係咩叫超長曝光？多過1秒都叫超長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嘅話咧，就喺度打翻開翻啦。咁啊曝光時間咧，你可以喺度 set 翻啦。例如係呢一個啦，你可以 set 個曝光時間。又或者咧，你用翻咧機身入邊嗰個 B 快門咧，亦都可以。咁呢度咧，佢最長可以叫做最長係16分鐘啦。咁啊，亦都係咧最短咧可以係呢個係啦1分鐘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係用翻B 快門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就撳一下開，跟一下閂咁樣啦。咁有啲人咧，即係譬如佢超長曝光啦，都中意 set 翻個間隔時間嘅。咁間隔時間即係譬如影完1分鐘之後，隔幾耐先至再影另一張咧。咁呢度咧都可以 set 翻唔同嘅秒數啦，就係可以 set 翻個間隔嘅距離啦。咁咧左上角嗰個對焦嘅 mode 咧，亦都會實時顯示啦。譬如我而家相機咧 AFS 啦，咁譬如你 AFC 咧撳翻 AFC 嘅話咧，佢都會即刻顯示 AFC 嘅。咁整體嚟講咧，其實遙控咧同係藍牙版本咧，其實冇乜大分別嘅。咁啊，最主要咧，我覺得其實佢個連接咧，係快嘅。即係如果行 WiFi 嚟講咧，其實我都冇諗過咧撳就基本上都連到。咁另外就係咧，其實佢本身我覺得係適合咩人咧？就係咧789嘅用戶啦。咁始終咧，如果平時789咧嘅用戶咧要用快門咧，咁其實要插翻嗰個快門嗰個插口啊。咁變咗其實。唔係話咁多可以選擇，咁而咧今次咧可以多翻一個選擇俾大家咧，都係好嘅。即係雖然啦，即係有啲人唔中意無線嘅，咁但係呢啲即係有得揀嘛。咁如果你需要無線嘅時候都 OK 啦。咁同埋基本嘅 video 功能，咁譬如 RAW 機啊，譬如 Zoom 啊，佢都做得到啦。咁另外就係譬如影相嗰啲嘅 B 快門啦、長曝光啊，咁亦都可以做得到啦。咁亦都睇到而家咧佢嗰個對焦嘅情況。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問我嘅，佢更加有啲進階啲嘅遙控，咁啊更加開心啦，即係可以校到其他 setting。咁但係如果而家作為一個快門控制器咧，咁我覺得 OK 嘅啦。咁對於遙控咧有咩意見咧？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對於有啲咩功能啦，佢想去加啲乜嘢啦，或者佢將來個遙控想點樣出咧，都可以喺下面一齊傾下嘅。咁亦都多謝啦，即係佢哋咧，即係叫做啊，即係知道我之前買咗個藍牙嘅遙控啦，又出咗條 YouTube 啦，佢都 send 咗一個 WiFi 版俾我，叫做試下先。咁同大家咧去試下究竟你遙控咧得唔得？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去望下啦。咁希望今日大家中意條片，我哋下一次咧再揾更加多新嘅嘢同大家試下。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